好玩啊！夠啦，分手啊！好玩啊！而家乜你呃我好好玩咩？我邊有呃你啊？仲話冇成日扮晒自己係有錢仔咁，點辦啊？話俾我聽下點辦啊？想辦啊？我都想辦啊！扮嘢算廣州第一啦，扮晒自己屋企好多車，好多司機，你咪黐線啊！你講咩啊？仲話冇次出出入入啊，都有唔同嘅車，唔同嘅司機。上次咧係寶馬，今次係奧迪，你估我唔知啊？全部打車啊，打車軟件優步嗌翻嚟嘅咩？由始至終係你咁認為啫，係你認為我屋企多車 ，OK？我唔想聽你解釋。冇嘈，即係你係因為咁樣先中意我係咪？因為多車先中意我係咪？夠啦！我覺得你咧，你唔好諗到我咁膚淺啦。明明就係你自己呃我先㗎。我冇呃你。第二樣嘢，我真係冇諗過你會係咁樣樣。我唔想再聽你解釋啦。係你一廂情願咁樣諗咋？咁我哋 OK 啦，咁我哋思想都唔一致，咁咪分手咯。我嘅又唔一致啦，係咪？就咁又唔一致啦。而家唔係個個男仔都可以叫部優步送佢翻工放工㗎，送個女朋友嚇女朋友。第二樣嘢，幾多靚妹喺外邊搭的士、搭巴士、坐地鐵，身水身汗㗎。翻到公司個妝都用埋啊，中間都變鐘馗啦，係嘛？你坐喺部巴士，你坐喺部 Uber 入邊，有水飲，有 WiFi， 玩住手機摁腳，摁到你腳都跛啦，係嘛？你咁都唔滿意？你都唔明點啊？即係咪日日要買個 LV 啊、Gucci 啊、Prada 俾你啊？你都唔明我嘅，你唔好咁幼稚啦，成熟啲得唔得啊 OK， 我唔成熟，我幼稚。Sorry， 我錯啦，好未啊？你估我唔知啊？你啲男人啊，做咁多嘢，為咗同女人上床，咁你都唔使扮晒自己有錢仔㗎。我要扮咩？我扮緊咩？我呃咗你啦咩？你估我唔知啊？你嗰條 Benz 鎖匙啊，都係平時淘寶5蚊雞 bid 翻嚟㗎，我唔使諗啊，溝女就靠佢㗎啦。意思，我哋部車到咗㗎啦，隨時行得啦。其實一直我真係唔知點講，但係其實我真係冇呃你。嗱，呢條鎖匙咧，我買嚟玩嘅。你講得啱，係唔係我嘅？的確係假嘅呢條。OK， 但係咧呢條咧就真係我自己嘅。呢條寶馬係我自己嘅。OK， 好玩啊！我係唔想靠我爹哋，我唔想去show off嗰啲嘢。我亦都冇玩你，係你一廂情願誤會啫。OK， 咁而家我司機嚟咗啦，你走唔走？唔好玩啦，成日咁樣玩，你悶唔悶嘅啫？